港新城華發商都中心呢邊嘅，總價咧120萬咁咧就可以入手到一套2房啦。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阿 John 啊，好多朋友咧就想睇翻啲珠海唔係坦洲啲項目嚇，唔係中山嚇。嗱咁今日咧我就嚟到珠海航空新城呢邊咧，推薦大家個小區咧，佢最平總價120幾萬咧就可以買到啦。咁啊3房咧就先至係150幾萬就可以買到，而且佢咧成個環境啊同埋個配套咧好齊全嘅，即係步行咧8分鐘咧你就可以去到華發商都噶啦，而且佢全部都係現樓。大精裝修嘅，你買完咧就即刻可以收樓。咁啊呢邊咧嗱，而家跟住我鏡頭一齊上去睇下先。嗱呢套咧就係76平方嘅3房交樓標準啊。門口呢個廚房咧就同啱先我哋睇嘅咧係唔同嘅，啱先係做咗開放式，而家呢個咧就係真正交樓標準啦。我哋睇下呢個廳先，入門鞋櫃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呢個位置嘅話咧，佢係東向嘅。嗱咁啊睇睇個露台。我哋東向咧就望住呢個華發商都，同埋咧可以望到海㗎。我哋而家喺個頂樓高層呢度，嗱呢個視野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呢個視野。咁啊呢度咧就3個房間咯，3個房間一個廁所設計。而家見到嘅咧就係交樓標準嚟嘅。3間房咧嗰個採光都好，呢間房係向東嘅。跟住中間呢個咧就一樣係你做書房又得，就做客房又可以。廁所咧呢邊咧就一個廁所嘅，呢個戶型做咗乾濕分離咯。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就150幾萬嘅啫，呢個價錢，咁啊就唔係好太貴。咁我哋再睇下其他戶型。嗱而家大家睇到呢套咧就77平嘅3房。嗱廚房呢度咧佢咧就做呢個設計下開放式。咁咧呢個咧係唔係我哋自己交樓標準嚟嘅，係自己後期整嘅呢個摺疊式嘅門。咁啊，中意嘅朋友咧，你可以根據佢呢個設計咧，咁樣做呢個半開放式。因為咧，有啲人唔煮嘢嘅話咧，平時咧就中意打開個廚房噶啦。咁啊，呢個就啱啦。咁啊，你可以做開放式嘅。咁入嚟呢啲3件套洗手盤，發展商都配埋嘅。入戶門口呢度嘅話咧，佢就做咗一排呢啲咁嘅收納櫃同埋個鞋櫃。嗱，大家問咧雪櫃位喺邊度嘅？咁啊，廚房咧肉眼可見咧係比較細啲嘅，所以咧雪櫃位咧係擺咗喺出邊呢度。不過咧呢個咁嘅設計嘅話咧，咁佢呢個顯得咧個廳咧會比較細啲，因為你個雪櫃擺咗喺嚟咧佔咗個空間啦。呢邊做餐台個位置咯，4到6人位都可以。其實呢度嘅話咧，佢呢張長方形嘅台咧，其實係設計得比較好，咁樣咧就唔會嘥位。如果你擺個圓嘅台咧，就顯得咧呢度好細㗎啦。我哋睇睇個景觀先嚇。嗱，開間咧就3.6米嘅，就唔算好大客。我哋咧做咗個推出嚟風窗嘅設計呢個露台，咁啊就洗衣櫃啊、烘乾一體式啊都有晒㗎啦。嗱，大家望望個景觀先。呢個咧就係南向，南向咧就望到我哋嘅濕地公園同埋高爾夫。咁樣側望咧就望到一片嗰個海景嘅啦。跟住睇睇房間先嚇。嗱，呢個咧就3房1衛。我哋第一間房咧，佢都可以配埋一個衣櫃咯。但係咧就唔係太深啦。嗱，嚟到呢度，呢個係實體牆嚟嘅，所以呢個一入門嘅衣櫃咧就得咁多。咁啊，飄窗咧佢就駁唔到嘅。咁啊，呢間房咧佢個飄窗咧係挨埋個牆嗰度嘅嚇。咁樣咧就顯得嗰個空間咧可能會大翻少少。佢嗰個景觀咧，呢個咧係南面，所以咧呢間房咧採光都比較好啲嘅。嗱，呢間房咧就真係好局促噶啦，佢做咗榻榻米先至可以做到呢個空間咯。你俾小朋友瞓咧就 OK。中間呢個房咧係比較細啲嘅，咁啊佢同樣都係望翻我哋出邊嗰個濕地河咯，景觀視野都 OK 呢個房間嘅。咁啊，再嚟睇下最後一間房嚇。其實咧呢個房咧，就比啱先嗰個咧仲會再細啲，咁啊佢嗰個光咧，嗰個窗咧係冇咁光猛嘅，所以佢而家落咗簾，因為佢出邊望住係隔離嗰個戶型，所以咧就視野就唔好嘅呢間房嘅嚇，大家要知道。咁咧就3段式嘅洗手間咧，同樣都係呢個洗手間嘅話咧就一般般啦，唔算大唔算細，因為你畢竟咧呢個先係77平方，你知咧珠海而家呢邊嘅話咧。
就攞航空新城嚟計嘅話咧，佢呢個單價嘅話咧，基本上都係24,500一平方噶啦，即係喺華發商都附近嗰啲啊。咁而家呢度咧，佢咧就2萬蚊左右，150幾萬咧，就呢套咁嘅細三房咯。咁跟住我哋睇下91嗰啲三房先。嗱，呢套咧就91平嘅，翻嚟度假住咧或者人多咧，咁啊呢套咧先至係居家住比較啱啲嘅。嗱，廚房門口呢度咧到時有推拉門嘅交樓標準嚟嘅。呢個廚房咧就勉勉強強夠用啲啦。咁啊一入嚟呢邊咧，你咪可以設計翻嗰啲鞋櫃咯，即係掛啲儲物嘅嘢啊都可以嘅。咁佢嘅餐廳位咧就設計向呢度嘅，呢度同樣可以整開放式廚房嘅嚇，你可以拆咗呢埲牆都得。呢個型設計，一般咧香港朋友翻嚟咧，呢啲三房咧先至會夠住嘅。頭先嗰個77嗰個咧，即係佢做咗細嘅三房咧，其實係比較窄啲嘅。咁啊，真正兩間房咧就啱啦，嗰個70幾。嗱，睇睇我哋而家呢個91嘅景觀先嚇。我哋而家呢邊咧係正前方咧就係南向。咁啊，左邊咧就東向，呢個位咧就東南向嘅。嗱，華發商都喺下邊嗰度，咁啊望到都可以望到海景嘅呢個視野，咁啊就比較開闊咯。呢邊嘅話你望到，我哋睇睇房間設計先啊。呢邊佢呢個房間咧，咁咧就比較大翻啲啦，因為每個房間咧佢都預留到呢個嗰個廚，即係嗰個衣櫃嘅位置嚇。嗱，大家睇呢間房，嗱呢個位置咧，佢咪可以擺翻個衣櫃咯。即係你起碼擺咗床，仲有咁多個位置俾我哋擺到即係衣櫃嗰啲先可以嘛。呢邊咧南向嘅窗啊，都係可以嘅。洗手間就係交樓標準嚟嘅。呢間就細嘅客房咯。嗱，細客房其實細客房小朋友瞓嘅話咧，按照佢呢個設計嘅話咧，咁啊你仲有咁多位置，你都可以做翻個到頂嘅衣櫃。所以話咧91平方呢個咧，你翻嚟住咧就呢個戶型先啱啦。跟住主人房呢度，嗱一入嚟咧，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啊，套間。我哋呢個主人房咧，佢一樣係預留咗個好大嘅衣櫃位俾你嘅。你唔好見佢而家咁樣設計啊，就得幾個掛鈎喺度啊。但係事實上咧，我行過嚟俾大家睇下先，呢個深度。嗱，呢個深度咧，你做到嚟呢邊啊，呢個衣櫃做到嚟呢邊咁闊咧，你個床咧仲可以做到三邊落床都得，或者你挨埋嗰個飄窗咧，你個衣櫃咧仲可以做到更加大。所以話咧，點解話你住嘅話咧就要睇呢個91平方呢個三房兩個廁所啦。啱先嗰個77嗰個細兩房咧，只係啱你間租翻嚟度下假住嘅。如果你真正一家大細翻嚟住咧，你就要睇呢個戶型啦。因為呢個戶型咧，佢嗰個設計啊、衣帽間各方面啊，都擺得嘢比較多。我哋而家呢邊嘅話咧，好似呢個戶型咁樣咧，就2萬鬆啲咯，單價即係180幾啊，咁樣就可以搞掂㗎啦。呢度好啦，樓咧而家就睇完啦，就同大家講下呢邊嘅優勢先。首先咧，佢咧就位於我哋航新城華發商都中心呢邊嘅，總價咧120萬咁咧就可以入手到一套2房啦。咁啊，而且咧周邊配套比較成熟，小區管理咧亦都係比較靚嘅，同埋咧佢係現樓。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佢而家呢邊嘅話咧，就戶型選擇比較多啦，2房、3房、4房呢啲戶型都有嘅。咁啊，至於缺點方面咧，就係首先咧佢呢邊咧就離港珠澳大橋咧有30公里，揸車咧你都要半個鐘頭嘅時間咯。咁啊，跟住咧就係佢呢個設計咧就2梯5戶，即係一戶咧就比較多啲，一層咧戶數比較多啲咯。咁咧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呢個小三房，即係77平個三房咧。咁其實嚟講咧，你做翻2房就比較啱啲，你做3房咧就個房間咧顯得比較細嘅。咁啊，以上咧就係呢個樓盤今日我哋所睇到嘅佢啲優點同缺點咯。咁如果有觀眾朋友咧想了解呢個屋苑嘅話咧，你歡迎 WhatsApp 嗰度或者加我微信啦，然之後咧我會俾一份嗰個中山珠海買樓嘅攻略同埋呢個樓盤嘅建議俾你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啦。